好，去到第7行，個 pattern 又係每一個increase即係每一個 base 一個 increase，total 12針。咁呢個又係一個簡單嘅行數啦，就係唔使 increase 唔使 decrease 嘅。咁就先 chain one 做第一個 single crochet， 跟住落 marker， 跟住就每行每個 base 一個 single crochet。我想講，我呢一個示範咧，我已經係用咗一支粗啲嘅針，for 呢個欄啦，即係呢個欄咧應該係5號針嘅。我而家呢個 example 係6號半，所以咧啲窿其實係比正常大嘅，正常係應該細啲，唔會咁大個窿。係啊，但因為我想大家睇得好似清晰啲。Anyway， 你見我一路講啦，其實我唔係數緊嘅，因為我即係唔會一路數住，因為我知道呢一行唔使做任何 increase， 唔使做任何 decrease， 總之我一路去到個尾咧，咁上下我就數一數針，我就知道我仲爭幾多啦。咁你見我咧一路整嘅時候咧，我個中指已經係撳咗喺裏面嘅，因為佢已經形成咗一個袋咁樣嘅 shape 咯。係，而家我係冇數緊嘅，我唔知自己勾咗幾針啊。因為我去到尾咧就可以數落，咁所以 marker 係非常之重要。基本上冇 marker，我係唔識勾嘢嘅。哦，差唔多啦，去到接近嘅時候咧，應該仲爭一針，睇佢款，好多針先。好，而家數下係咪都係12針先，攞翻出嚟，攞翻個咩出嚟？好，睇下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唔計呢個。OK good， 咁我哋就可以做埋嗰個 slip stitch， 又係啦，整鬆佢。播埋去原本嗰個，咁我哋就完成咗第7行啦。